好咁啊，上網咧睇過好多嘅論壇咧，都話嗰一隻麥拿倫嘅唔知麥拿倫係萬寶路啊，萬寶路嗰隻紅色好難溝嘅。咁我咧就試一試咧，就睇網上嗰啲資料咧，就跟佢做。咁咧就用50%嘅紅色啦，再加咧50%嘅熒光紅。咁你會見到咧，佢熒光紅嘅感覺咧，我望落去咧就好橙色嘅顏色嘅。咁可能咧要片段出嚟嘅時候咧就有色差嘅。咁希望之後咧就盡量揾少少靚少少嘅相機咧拍俾大家睇，希望隻色咧能夠係同嗰一個嘅牌子嘅紅色咧係接近嘅。好啦，經過咧一輪失敗嘅又一輪失敗嘅又一輪失敗咧，終於咧就噴好嗰個車嘅外殼啦。咁呢一隻嘅萬寶路嘅橙紅色咧又真係難搞，咁我咧就差唔多翻噴咗，好似翻噴咗3次啊定4次咧，先至噴到咧呢一隻咁樣咧嘅橙紅色出嚟嘅。咁雖然咧同實車睇翻啲片咧嗰個嘅顏色咧都係有差距，咁樣咧就已經，不過我感覺都相當滿意啦。因為我之前做 marketing 咧，次次都係砌嗰啲高達好細粒咧，就次次都有出界啊、剩啊咁樣嘅。咁呢個咧就基本上咧就近乎我心目中嘅完美效果啦。好，另外車嘅內籠，因為咧我係唔諗住打開入邊嚟睇嘅，砌完之後咧都係吸好晒成架靚車咁樣咧放埋一邊嘅啫。咁所以咧佢裏邊呢啲咧我就油翻少少銀色啊拼埋佢就算啦。好，接住就下一個嘅虎鬥啊貼水貼。好啦，咁我喺度整緊啲咩咧？就係將嗰個嘅水貼咧移印落架跑車嗰度。咁啊最緊要咧，其實都係參考資料嘅啫。咁啊對啱嗰個位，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啊放好咗之後咧，就用棉花棒咧，趁佢仲有水分嘅時候咧，就移靚個位。咁啊其實咧隻手咧我就遮住咗，因為咧好難自己拍啊。咁啊隻手遮住咗，其實我揸住個棉花棒啊，或者揸住嗰個嘅鉗仔咧，就將佢個位咧推到去正確嘅位置嘅。咁其實呢啲咧一定要係非常之水平，歪少少咧都睇得出唔靚㗎啦。咁啊接住咧就要將佢裏邊嘅水分索乾啊，就可以用棉花棒咧將入邊嘅水分咧輕輕地咁樣嗱，將佢咧推出嚟啦。或者咧我上網咧睇過一個貼水貼嘅高手啊，佢嘅做法咧就係撳實張水貼之後咧，就輕輕地咧用一啲嘅模型筆咧將佢入邊嘅水咧掃出嚟嘅。咁我試過之後咧就比就咁用棉花棒咧碌咧就好啲，因為咧就冇咁容易個水貼移位嘅。好啦，呢架麥拿倫嘅 F1 啊，咁就都唔記得咗已經噴咗幾多次光油啦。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就冇話專門去買啲靚嘅光油嘅，咁啊上網睇人哋咧有隻叫做 GP2 啊嘅光油咧，就一來快乾啦、硬啦，噴幾浸咧就得啦咁樣。咁我係用邊隻嘅咧？我咧就係用 Mr. Keller 嘅 GX100號嚟到去噴嘅。咁佢個光滑程度其實都好好嘅，不過咧就要噴好多浸咧先至做到個效果。咁你而家見到咧，如果係盡量用嗰一啲嘅光線打落去咧，其實已經有反光㗎啦。但係你見到咧嗰啲嘅反光咧係相當咧之模糊嘅。咁如果咧再加多少少可能唔知5浸啊10浸啊嘅光油之後咧，再經過拋光咧就會係非常之精美㗎啦。咁而特別要留意咧，好，我盡量咧褪一褪個光位俾大家睇睇先。好嗱，特別要留意咧就係嗱，而家你見到咧我去褪嗰個光位咧去照射嘅時候咧，就唔係好見到咧水貼嘅邊嘅。咁其實咧原本貼咗水貼咧，同埋佢原本嗰隻嘅底色咧，其實咧就會有一層好細嘅樓梯級嘅。咁如果係就咁砌完就算嗰啲，其實就冇乜大影響嘅。但係如果用光油嚟整嘅時候，如果係要做到咧非常之反光，完全係好似一個鏡面咁樣嘅效果嘅話咧，咁你咧嘅光位折射嘅時候咧，
就會見到咧嗰一個嘅樓梯級嗰個嘅一個彎位喺度㗎啦。咁所以咧就要噴好厚嘅光油，就差唔多咧要同到個水貼咧係差唔多咁厚嘅光油，之後先至再做打磨，等佢咧嗰個嘅光油能夠去同嗰一個嘅水貼嘅高度咧係能夠形成一個差唔多同厚度嘅級數，咁樣咧先至得嘅。正面俾大家睇睇啦。好嗱，你見到咧我呢一度咧就落咗咧好多嘅光油啦。咁你咧見到咧呢度咧就唔會咧因為嗰個嘅水貼嘅影響，鬆近少少先。好啦，唔會咧因為嗰個水貼嘅影響咧，令到呢個光嘅折射咧呢一度咧係會出現咗啲變位嘅。唔同顏色嘅地方都係啦，其實咧佢都係咧有一個嘅高梯級喺度嘅。嗱，你見到而家咧呢一個位少少咧，好似崩咗咁樣咧，嗱就係咧佢嗰個高低級咧形成嗰個光線折射效果嘅唔同啦。咁所以咧就要再噴咧多幾浸嘅光油，等佢個高度咧統一咗，就唔會咧有呢啲咁樣咧嘅崩位出嚟㗎啦，就可以咧做到好似呢個水貼咁樣，光線折射咧係一條直線完整嘅。好，繼續工作。